各位聽眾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收聽 2CR 澳洲中文廣播電台。聽完廣告後，聲音又翻到嚟我哋漫步人生路第二季嘅時間。我哋今日嘅節目主持人 Sally 同大家空中見面嘅，仲有嘅拍檔阿 Sam， 阿 Sam 你好啊！各位觀眾聽眾好。咁咧嗱講到翻嚟再同阿 Mark 哥傾偈，就你有動嘅一面，有靜嘅一面。首先同你講下動嗰方面啦，啲球類活動你就真係樣樣都咁精嘅。排球咁你又真係專科啦。咁原來阿 Sally 都係排球手嚟嘅喎。好嘢喎！係啊！你打咩位置㗎？我打 setter 位置，即係第二傳所謂嘅。二傳手，即係托高個波俾人殺嗰啲。係啦。即係一隊波嘅靈魂。係啊，即係要助攻啦，叫做啊，即係唔係話你主力殺波，但係你要托起個波，咁啊個大嘅扣球手就拍落去，全靠佢㗎啦。喂，係咪要好機靈嘅要？好機靈，好機靈，好機靈。即係要反應要快啊，同埋即係唔係講力嘅，係講智嘅，用腦嘅。第一個你要了解晒你嘅隊員，係佢中意等於食飯，佢中意食咩餸，你就整俾佢食。你整得唔啱口味咧，佢殺得波唔靚。第二個咧就睇到對方面咧係邊個弱點，有時你唔一定係要識俾人哋扣球嘅，你係可以即係直接過網得分啊咁樣，佢靈魂。即係有陣時要估估劃劃先得嘅，最好俾人估到你點樣托邊個係嘛？一隊波嘅靈魂嚟㗎。係咁啊，講完排球，講下籃球啦，一樣都咁精。講下籃球，你就係代表過澳洲華人籃球會打咗20幾年波啊。係啊係啊。咁呢個講係20幾年係出外邊海外國際比賽。係。華人比賽啦，華人比賽。咁多年嚟，有冇邊一場賽事你會覺得係特別有印象咧？有㗎。我比較深印象其中一樣咧，就唔講賽事先啦。我記得係有一年喺汕頭，2004年喺汕頭咧，有一個台灣嘅最老嘅運動員，籃球員，已經係90歲。90歲打籃球？係啦，佢仲可以喺場上嚟到去場上。我就跟佢傾偈嘅時候咧，咁啊普通話佢話：怎麼樣？我還可以3步上籃啊！咁犀利！喂，籃球嗰個體能好勁㗎要。咁啊喺2004年嘅時候，咪喺汕頭全個大會為佢90歲嘅生日整咗個大蛋糕。因為我以為我哋足球，我哋非凡足球隊有個80幾歲嘅 Patrick 阿馬爺，我以為好厲害，原來籃球有90歲，哇！匪夷所思。講下網球啦，你又係好精嘅。網球你好似曾經同我哋而家個總理阿賓尼斯打過場友誼波係嘛？係啊，嗰時阿賓尼斯係剛係準備上台做總理之前嘅大概唔夠1年啦。佢係當時係工黨嘅領袖。咁佢咧就嘅愛好就係打網球。好冇波先？OK 嘅，OK 嘅。佢係代表Marrifield 嗰個球會。我咧就代表 Ashfield 個草地球會，即係草地。全個悉尼咧草地球會咧，我哋係排第2嘅。Ashfield 個球會。咁嗰場咧就係佢哋要有 home away 啊嘛。佢就過嚟我哋個場打球。咁咧就我第一個發現佢啦，咁咧就好多人都希望同佢影相啊、交談啊咁啊打場球。咁就佢嘅好強項咧就係即係啲小斜線啊，即係從呢邊切上去嗰邊嘅小斜線，都好精準嘅。你覺得你記唔記得贏定輸有場波？我哋輸咗啲唔得。即係佢仲技高一籌喎。係啊，佢唔係一個人嘅。一個 team 4個人。4個人嘅，一個組咁，4個人一組，OK。咁你就咁多球類你都好精啦，咁體能一定好好。咁我哋啲聽眾咧有陣時真係，譬如話我哋上咗年紀咁，我哋應該點樣注重佢嘅健康咧？有啲咩嘢強身健體嘅即係心得同佢哋分享下，咁我哋可以保持健康嘅身體。依我所見咧，即係我自己咧就係好重視，凡係鍛鍊前、比賽前嘅一個熱身。即係要話俾佢聽啊！飲杯水都係㗎，你開始唔好飲咁大啖先，滴咁多，輕輕各個器官參與做呢樣嘢啦，然後你就點灌落去都唔怕嘅。體育都係你大強度嘅肌肉運動啊，同埋跳啊，
你預先少少由慢到快，由淺入深，由冷到暖，由輕到重，由慢到快。咁等佢進入狀態嘅時候咧，每一場比賽你係有大強度嘅時候嘅，為咗個球衝啊，或者係頂啊。咁如果你之前冇 warm up，你喺嗰時刻那咧，你支持唔到咧，心理同生理咧唔平衡嘅時候咧，你就受傷。受傷過一次之後咧，就會麻煩啦。又可能話唔係幾時又再嚟啦。咁所以如果係未受傷過嘅咧，就要注意呢樣嘢。受傷過嘅咧，每一次比賽訓練前就喺嗰個位置，舉個例，你有大腿股四頭肌拉傷過嘅，就喺呢個位置做多啲咁多，即係做多少少嘅準備，搓下、拉下、跳下，咁咧就一個方面。第二個咧，比賽完之後咧，都要做翻呢一啲嘢，就係譬如講沖翻熱水涼啊，等佢放鬆。輕輕以前有一段時間咧，就主張係拉韌帶放鬆，拉韌帶呢個係40幾年前嘅理論，新嘅理論。最早期咧就係放鬆就係自由式放鬆，後來咧就係拉韌帶放鬆。但係最近咧，我睇到最新嘅理論咧就係拉韌帶放鬆，缺乏科學嘅依據。佢就係話拉韌帶啊，強調喺之前，之後咧就唔拉。咁呢個見仁見智啦。自己嘅身體係適用係邊方面嘅，就一句説話，你自己要 look after 啦，你自己睇住啦。即係等於我哋即係一樣嘢做嘢都要循序漸進啦。譬如話你運動之前咧，即係要熱身，就唔好一退就，譬如我哋就算行路都係咁，你唔好一行就好急咁行。你慢慢先，即係一路咁加速，咁啊慢慢咧你就個人容易適應啊嘛。所以做完之後，劇烈運動之後又要 cool down，又 warm up 又 cool down，咁變咗就容易啊，即係唔會咁易受傷啦嘛。好似我自己咁咧，就好多人都問我個問題，佢話：哇，麥哥，你打咁多球咩都唔見你帶護膝，你膝關節冇事咩咁？咁我咧就係除咗年青嘅時候，啲教練提醒我哋打完球着翻條長褲。係喎，咁我就好聽話嘅，保暖，好聽話，將佢長，因為膝關節裏邊咧係冇血管道嘅，血管唔入去，血管唔入去意味住咩咧？入邊嘅溫度會容易冷嘅，咁咧就着長褲。到依家咧，我又再加咗自己嘅體會就係咩咧？每一次沖完熱水涼咧，我做一啲用熱水嚟淋個背脊，淋個腰，深呼吸，深呼吸咧，佢嗰啲腰椎咧之間啊，可以有一種會打開又收翻埋，即係咁樣嘅。要開合合咁。開合嘅，咁咧就再做一啲我自己做咗徒手嘅深蹲嘅練習。喺淋完熱水涼之後，個良性狀態，等佢磨到佢咧自己係大家好磨合，即係人與人之間都係㗎啦，一磨合。少拗叫啦，少拗叫咪冇乜傷痛啦。我就自己會做呢方面。係啊，即係有人成日投訴話啲膝頭哥痛，就係啲骨磨骨痛啫嘛。係啊。咁嗱，你就同我講咧，就你對呢個腰頸椎嘅毛病咧，有啲心得，就係希望同啲聽眾分享下，用人體解剖嘅角度去睇。咁我就收音機旁邊好多聽眾咧都有啲咁嘅毛病啦。咁要聽下阿Mark哥嘅心得係點樣啦？咁樣咧就分享下啦。就一個現代咧，大家從肩頸講起啦。依家好多人咧就因為現代咧睇手機，手機都你話荷包冇咩銀紙好似唔緊要，但冇個手機周身唔開用，機不可失添。機不可失嚇。咁啊睇手機咧，好多時候耷頭睇咧，睇下咧，因為我哋嘅頸椎咧1到7節咧，個大椎就第7節係最大嘅。你點樣摸到咧？最大嗰粒叫第7頸椎。咁喺一段裏邊咧，就好多嗰啲神經咧，就通過大腦、小腦、腦橋一路落去，就分落去指揮個手。所以頸椎有問題咧，就個手有問題。個手麻啊，啲手指麻啊，呢度麻咧就係可能係個頸椎問題。咁啊點做咧？我哋又要做學會，你又要用佢，又要放鬆。第一個咧就係不斷咁樣回復翻佢嘅位置。
還原還原。最好嘅就係我叫過啲朋友早上一早起身咧，就係出去睇雀。睇雀。睇雀。咁咧就係你有我哋任何運動叫屈伸啊嘛。咁啊叫屈。咁啊叫做伸。咁有屈伸嘅時候咧，佢啲肌肉咧咪平衡，即係唔會長期處於疲勞。佢係咁彎住咧，令到佢啲頸椎咧有壓力，有壓力咧。佢咁樣噶嘛，椎間之中咧有啲神經束咧，就喺嗰個椎間裏邊後邊嗰度有一個窿咁通落去出嚟嘅。咁如果大家之間長期咁一向前一咬，就頂咗個椎間盤咧，就向後啦。椎間盤向後頂到嗰個神經束嗰啲位置咧，就痛啦。係咁樣嚟嘅。咁如此類推一樣㗎。腰椎咧，胸椎冇乜問題㗎，胸椎係主持成個人係基本冇乜大問題嘅，就係到到腰椎啦。腰椎咧就係作為如果係婦女咧，佢哋懷孕期間咧就會比較嗰個影響比較大，所以係我哋男女都係第3、4、5、6嗰幾節咧係最容易出問題。出問題咧，譬如講我哋好享受生活啊，睇電視啊，咁就梗係咁彎喺度啦，舒服咁攤你。係啊，咁你長期咁樣一個咁樣罩住咧，就係講嗰個椎間盤咧，咁樣嘅方向嘅時候，椎間盤梗係向後撐㗎啦，向後逼佢㗎啦，向後逼咪頂到啲神經束，所以我哋有陣時見好多人話：哎呀呢度痛，一路落去痛，其實係唔關呢啲腳事嘅，係嗰個腰間。個椎間盤頂到啲神經束分出嚟去呢度嗰條，頂到佢係咁樣痛，所以檢查係腰椎3、4、5個幾節，咁啊有啲人就話：哎呀唔得㗎，我腰椎間盤突出係冇得醫㗎，唔係冇得醫，你要係物理現象嚟嘅啫嘛。咩叫物理現象啊？呢隻條腿，呢個腿4隻腳有一條腿斷咗或者係歪咗。擺翻正佢咪得咯，佢唔係咩病理嚟㗎，唔係話咩癌症啊，又咩生乜嘢啊，唔係物理現象，你就將佢矯正啦，矯正當然你係要俾醫生睇啦，拍片啦，拍片證明你係第幾節出問題，要你點樣做，咁你係可以練習嘅，可以。咁其實我諗大家都要即係注重你坐姿同埋行路嘅姿態。啱咗啦，呢樣嘢，係啊，即係如果你嗰個譬如成日好似話成咁攤喺度。嗰啲係好舒服，但係引嚟後患無窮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咧即係奉勸啲聽眾咧都要重視一樣嘢。好多人咧個最慘有啲成個人駝晒背咁落嚟，即係好辛苦，頭擔唔起嘅，即係咁就係佢嗰個姿勢唔正確咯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聽眾啊，我哋大家之間啊都要平時咧告誡自己，一離開一起身就要直，坐低睇電視你可以享受。但係你唔好坐成3個鐘頭都係咁樣啦，起身咁上下都要做啲，咁你咪平衡翻咯。我哋講平衡啫嘛。即都我哋唱曲啊，唱粵曲啊，啲老師就教我哋咧要盯住腳拉高個人，咁咧運條氣都順啲㗎，即係你可以用丹田運氣。如果你縮咁，咁真係頂住條氣咗嚟，咁啊搞唔掂嘅。所以個姿勢好緊要，所以啊真係大家。就算你唔去搞咩運動，你行路咧。都有個姿勢，係啊，冇錯。行路咧就係第一，腳踭先落，一步步腳尖向前，腳踭先落，腳尖向前，唔好擺歪。然後兩個手咧就即係輔助咁樣行，一步一步，即係用腳踭行出去，再落去，一步一步踏落去咁行，腳踏實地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即係老人家千祈唔好跌倒添啊，跌到好論盡，真係可能個身體會突然間會變壞，好快添。好啦，咪講咗動嘅嘢咧，同你講下靜嘅嘢，因為你動靜皆宜。我覺得你真係好多朋友都係同我講，佢話你真係一啲都唔似咁有文藝氣息嘅喎，你睇你健將嚟嘅，本身你冇乜行嘅。但係原來佢咁文藝嘅，琴棋書畫咁，其實真係好大嘅落差嚟㗎。嗱，譬如話你運動，梗係講動嘅，動得好緊要啦。但係寫書法咁，個心要好靜，手要好定。咁你又好集中，所以你點樣可以寫到咁靚嘅書法出嚟咧？其實係講到書法咧，就係我哋童年嘅時候咧，就家境比較貧窮啦嚇，咁父母都係一般路同嘅家庭，
咁咧就六兄弟姐妹咧，我排第3嘅。咁咧就要做個好嘅表率啦。咁啊唔可以做要幫睇住啲細佬妹啦，聽老豆老母話啊，咁咧就細細個咧就要做啲有益嘅事。咁咧就唔俾出街㗎。啊！你打交翻嚟咧，毆到幾乎腳骨都斷㗎，老豆毆你㗎。咁啊自己咪尋找一啲，譬如講做啲手工啊，寫畫畫啊。細細個童年少年我都中意寫畫㗎。即係自學嘅，嗰陣時都係。自學㗎。咁我自學咧就早期咧就學美術字啦，即係而家睇報紙嗰啲叫黑體、宋體。宋體裏邊分老宋體、仿宋體，仲有依家新嘅變異嘅黑體同埋新潮嘅一啲美術字。咁後來到79年咧，我就有幸出發，因為所謂10年文革動員之後咧，就百花齊放。我都出去學過戲劇寫作㗎。咁嗰時學平仄啦，學平仄。我讀中學都學唔到平仄。呢個咁後來學呢啲書畫啊、攝影啊，仲有烹飪啊呢啲嘢。烹飪都得啊！咁嗰時百花齊放咧，我就好充實。所以咧就學到少少嘢啦。咁書畫方面，你有冇跟過邊個名師啊？書法咧，我係可以講係跟過大家嘅。譬如講，我嘅師傅咧就係董伯震。董伯震現年咧就93歲。佢咧就嗰時教我嘅時候，佢係50出頭啦，50啦。咁啊，佢自己學一樣明朝文徵明嘅影響，佢係受。咁佢啲師傅級咧就係嗰幾個啦。以前就係我都跟過嘅，就係麥華山啦，秦學生啦，中大嗰啲雙成造啦、容庚啦，黃文歡啦，黃文歡睇帖好叻嘅。講帖咧，佢話邊本帖第幾頁撐咗個咩字，邊個字係撐咗邊粒忽，佢都講出嚟。有幸咧，我哋嗰時咧，我哋出去俾1蚊人民幣學費，就跟到佢學習。咁全部都晚上㗎啦。日頭做完嘢之後咧，我哋做教師啊嘛，晚黑就去，有部單車去上課㗎啦。咁所以我師傅董伯震佢哋再長者嗰啲咧，就係我剛才講嘅呢幾個嶺南好有名，嶺南啦，好有名嘅呢啲。係咩字體啊？你佢哋有各方面字體嘅篆書啦、隸書啦，正即係正就係楷書啦，一書就楷書啦、行書啦、草書啦。咁啊，字體無非都係呢5樣嘢啦。咁我就對行書比較大興趣。我跟董伯震咧，董伯震就係中國第一個去日本做書法交流嘅書法家。而且咧，有啲人俾佢個名咧，就話嶺南第一行草。哇！咁犀利。咁我就問師傅：喂，有人咁樣講你喎？唔好講第一，千祈唔好認呢啲咁嘅嘢。咁啊，所以我都好董伯震，我都好欣賞佢佢出嚟嘅人品。咁啊，畫畫方面咧，你係中意畫山水啊、人物啊，定話風景啊咁？畫畫咧就係我自己咧就係喜歡用鋼筆、鉛筆做素描啦。早期咧個畫畫咧就係受蘇聯影響啊嘛。早年啊，我哋早年先啊，乜嘢受蘇聯影響？冇錯啦，咩打體育擊劍咩都係蘇聯專家㗎。咁後來蘇聯解體啦，依家到俄羅斯啦。嗰時咧受佢影響咧，就畫一幅素描咧20幾個鐘，就畫一個，譬如講畫呢個茶杯。咁啊搞個畫架，一個燈泡射住，你就用支鉛筆，一支鉛筆通過排線、光暗、輕重，將個形象畫出嚟。嗰時候好興嘅。咁我哋畫嗰啲石膏頭啊，譬如講魯迅頭像啊、羅馬青年頭像啊、大衛啊嗰啲，我哋都畫20幾個鐘㗎。嗰時都經過一段時間訓練啦。咁呢個素描早期咧就話素描必須係繪畫課嘅基礎。嗰段時間咧我都同意咁樣講法啦。所以後來咧就喺
出去旅遊啦，我就喜歡用幾支唔同嘅好粗幼細嘅鋼筆，喺畫紙嚟就將個現場個風景畫出嚟啦。咁我都屋企都存咗一部分喺度啦。展覽我都個人展都開過啦，最近喺個中華文化中心嗰度啦，係啦，開個個人展覽會，仲有好多係唔係淨係書畫添啊，攝影都有嘅。攝影係，因為我又係嗰個年代咧，又話出去俾1蚊2蚊咧就可以跟啲好有名嗰啲，我記得叫嗰度梁祖德一個老師學攝影，特別喜歡佢講嘅沙龍攝影。沙龍攝影，佢話一堆沙同埋幾嚿石頭喺度，個個人都行過。哇！你一個光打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影咗落嚟咧，咁佢又物以類聚，咁就通過光暗嘅變化，使到佢嗰個建築材料咧，好似唔係一個好靚嘅，早期係黑白嘅，好有味道嘅一個畫面。咁嗰時咧我就喜歡對構圖咧我又比較特別注重，所以喺攝影繪畫係有共通啦，都息息相關啦。係啊，點樣擺佈好嗰個畫面？所以你咁中意旅遊就可以攝影，就可以做下呢個都係叫做畫下畫咁樣做你紀念。所以真係你嘅興趣真係好多方面。嗰陣時我都有幸識到葉青林啊，即係嗰陣時佢係攝影大師，而家就出咗家啦，就常林法師。咁我就請教過佢點樣可以影一幅靚嘅相咧咁。佢話唔緊要㗎。你用傻瓜機、用手機都得嘅，最緊要咧係自然，貴乎自然嘅，就呢個係巧妙嚟嘅。你係捕捉到最啱、最靚嗰個 moment 嗰個時刻，咁就係好嘅一幅攝影啦。咁，你同唔同意啊？同意㗎。佢人哋講嘛，攝影分幾級㗎嘛。呢個3等攝影咧就講器材啊嘛。你有長短機咩機好多都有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啊嘛。咁好威。第二個咧攝影咧就係講你嘅拍得個畫面個構圖。係啊。其實最緊要一品咧就係你嘅立意，你嘅立意打動到嗰個觀眾嘅內心。哇！睇哇！即係你捕捉到嗰個實啊！即係等於唱歌講出嗰個故事出嚟咁樣。特別依家咧，你攝影有啲唔需要太多器材㗎啦。你用個手機啊，你能夠捕捉到人哋常人冇種眼界，冇個機會，你捕捉到，你咪成功咯。真係。嗱，咁我哋好快咧，我節目到尾聲，咁我就想話，因為今日係最後一輯咧，咁我就想話大家講下，大家對呢個節目嘅感受。咁阿 Mark 哥你講先。其實我係漫步人生路呢個兔斯亞中文電台嘅忠實聽眾啦嚇。多謝。今日有幸咧，就作為一種邀請嘅採訪嘅嘉賓上嚟咧，咁我都講幾句嘅自己嘅心得啦嚇。好難得咧，即係電台咁為大家着想呢個俾嗰個空間，俾一個空氣中咁Sam 哥咧咁好嘅主持好嘅主持，我成日同佢講過話，哇 Sam 你好似香港許冠傑嘅Sam 書嗰個聲韻神態，即係講聲音啦，唔係講人啦嚇。佢似我啫。佢似你講笑啫，佢似你係啊。即係佢有咁嘅品味去即係好成功嘅主持。第二個咧，漫步人生路，正如我剛才都講過下，就係5個字，多一個都唔需要，少一個唔得。人生講咗個人生，唔可以太過抽象，太過大嘅題目。人生路加咗個路咧，佢就有一種空間、時間空間。我哋平時生活咧，任何嘢都係時空。講緊足球。一個彎個球過去，好成功嘅同伴頂入咗，呢個就係時間同空間你把握到，你就成功得分。咁其實生活都係嘅，時空。你過馬路都係㗎，邊個時間空間你過到，唔應該過，好有研究。所以呢個人生路就有個時間空間喺度。漫步咧就係一種好瀟灑，好有同每一個人都息息相關。每個人都係喺條路裏邊喺度行緊，點樣咁？所以
能夠分享咗咁多嗰啲律師啊，咩天文學家啊、博士啊、醫生啊、呢啲戲曲嗰啲教師啊、體育家等等，佢能夠分享到佢哋一點一滴嘅嘢，能夠去使個社會咁健康、咁向上啊，即係向呢個我哋講係叫做陽氣嚇，少啲負面。有病都變咗冇病，冇錯啦，係嘛？冇咁多憂鬱，唔到咁多擔心，係嘛？提起啲咁樣，呢個節目已經做到咗啦。OK， 多謝晒。咁所以我都好注意收聽同埋我都自己都好支持嚟呢度嚇。好啦，咁啊 Sally 嗱，你又講下啦，你又同我做咗13輯，我真係好多謝你，真係呢個後浪推前浪，前途無限量嘅節目主持人，你同我講下你嘅感受啦。咁啊，今日亦都係好多謝啦，咁啊好高興，其實咧能夠參與我哋第二季《漫步人生路》嘅呢個節目主持嘅，咁啊雖然喺入邊當中啦，唔係能夠即係話可以即係同 Sam 哥即係話好多問答啊，咁但係我喺側邊聽咧都非常之過癮嘅，因為其實咧《漫步人生路》請咗咁多節嘅嘉賓翻嚟啦，每一節咧都係唔同嘅身份，即係雖然唔係話嘉賓嘅角色唔一樣，其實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獨立嘅故事，佢嘅經歷都有唔一樣嘅。咁我認為每一次聽到咧呢個新嘅一個角度啊，唔同嘅見解啊，亦都係件好嘅事嚟嘅。亦都喺度藉住我代表超聲電台啦，好開心能夠成為呢個平台，為各位聽眾能夠帶嚟咁多唔同嘅人生路故事。咁啊，雖然咧，我覺得咧係收尾，雖然係漫步人生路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節目咧唔夠慢，每一節節目咧時間都過得好快。但係咧，我覺得1個鐘頭時間確實都唔足夠能夠講解一個人嘅咁長時間嘅人生路。咁啊，有空白嘅時候咧，就代各位聽眾咧自己去想像啦。畢竟人生路係各自各嘅，咁啊有想像空間咧先係更加美妙。係啊，我就都好深嘅感受啦。今次做呢個節目，我係好開心嘅，即係亦都隨我所願啦，帶出咗正面同埋勵志嘅信息。希望收音機旁邊嘅聽眾都收到呢個咁好嘅信息。喺你嘅漫步人生路過程之中咧，欣賞沿途美好嘅風光，安享晚年。尤其是我哋一班年長嘅聽眾，希望你哋中意。如果係嘅話咧，就你俾啲意見我哋啦，寫啲信嚟俾台長，咁睇下我哋會唔會繼續呢個節目或者將來仲有機會合作，好唔好啊？當然， OK， 咁啊，我又 overrun 啦，喂，次次都出事。OK， 咁啊，大家有緣再會，拜拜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